Office 出走日記。風平浪靜，打風前夕，梗係打邊爐。包廂個 view 幾靚。就嚟又到中秋啦，佢哋又出咗新嘅 menu， 2個人去食又得，一家大細一齊去食都得。我哋一於去試下先。1、2、3，哦，斷咗。1、2、3，耶！いただきます。我覺得呢，要 try 個龍躉啦，係咪先？來吧，我覺得今次可以揼左邊，揼啦。龍躉啊！哎呀，游緊水我隻企鵝。企鵝仔，いただきます。好食。我食咗落個度。我最愛嘅鴨血，耶！無限添嘅呢度係。再一次。鴨血，Rifu 姐最後衝刺，竟然係食菜，魚已經游晒入去啦。好貴喎！珍珠奶茶不加成，所以好